開始行呢條樓梯落嚟。落嚟呢有個鐵門閂住嘅喎，咁但係咧話唔得，咁但係個個人都係咁行啦，咁多人落嚟我照行落嚟啦。咁有啲地方咧冇扶手嘅，小心跣腳嚇。人哋登上嚟啦，好。Hello. Hello. Yes.啲人咧浸緊溫泉喺下邊，出面咧就係凍水，裏邊呢度啲熱水就流落去啦。咁我等埋阿 Candy 落嚟先。咁我哋頭先一路對面呢個天橋，一個吊橋就行過嚟，呢條路好斜嘅喎。咁啊原本鋪嗰啲石板嘅樓梯級，而家爛咗，所以佢閂咗個門封住佢。咁啊，唯有落咧就小心啲啦，話唔俾落啫，唔嚟到唔通唔落嚟玩咩？哦，我哋慢慢落嚟，小心啲啊，慢慢行啊。嗱，落埋下邊繼續拍佢哋先。啲樓梯咧又濕喎，不過咧好在面頭咧嗰啲石咧就好鞋。要企穩就驚跣腳嘅。慢慢嚟啊！寧願行得慢，最緊要安全。到咗平地。